係有個投影儀嘅，所以冇電視。不過咧有成道牆俾你阻嗰個屏幕，所以話喺呢度住落去咧，哇呢個舒適感都非常強，好似一個家庭影院嘅 feel 喎。哇呢個洗手間都係好有童趣啊，好溫馨啊！入邊嗰啲都係乾濕分離，都幾乾淨下嘅。如果係想暫時喺呢度住，又係想了解下呢個環境嘅朋友咧，即係可以短租咯，1000蚊包埋貿易費都唔係好貴噶，都係住2-3個月咯，喺呢度嘗試下體驗下呢個邊嘅環境，係咪先？Hello， 今日 Ruby 咧帶俾大家梵高啲海嘅一套小不舍嘅租盤，佢咧係租金咧係長租，1個月，包埋物業費喎。短租嘅話1000蚊一個月，都係包埋物業費，所以話咧呢個租盤咧，佢個靈活性咧都非常之強。如果有朋友想喺呢邊咧揾間地方先了解下、住一下、試一下嘅朋友咧，呢個地方實啱你噶啦。咁大家知道啦，梵高啲海呢邊咧，佢交通方便，城市齊全噶嘛，咁。出咗去咧就係嗰個石角大道啦，咁落咗車上軌轉個彎就到咗樓上，就可以翻到屋企噶啦。如果你想夜晚出去行下嘅話，從門口出去咧嗰邊就係夜市噶啦。佢嗰邊咧有嗰個海，即係話食街啦，食飯一條街行過去乜都有喎。到時咧過去嗰邊咧有個夜市噶嘛，喺夜市嗰度可以不斷品嘗一下全國嘅呢個美食，咁你話享受一下呢邊嘅人間風情。咁靚嘅租盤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啦，即係話可以800蚊租到嘅長租，如果係短租啊，一樣我哋一齊上去試下啦。而家到咗呢套梵高啲海嘅高層嘅租盤，呢個盤咧佢係48平方啦，差唔多係500尺咯。跟住咧佢係房租咧係長租嘅話咧係800蚊包埋物業費，如果短租嘅話係1000蚊包埋物業費，即係3個月3個月以嚟咧就係短租，半年以上嗰啲咧就係長租噶啦。咁大家如果對梵高啲海呢個位置咧唔錯，想喺呢度住一排時間，了解下呢個環境咧，呢個盤咧實啱你噶啦。因為咧佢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咧佢嘅實用性咧都幾強嘅。大家知道啦，交通上面又方便噶嘛，樓下就去坐車啦，樓下就去落車噶啦，落車就上嚟啦。坐車嘅話去咗一期嘅交通中心，行過去差唔多5分鐘到啊，就可以行過去噶嘛。咁所以話你上車攞車都幾方便嘅。如果你去個深圳嘅話，即係華僑黃美嶺，sorry， 黃美嶺蓮塘口岸、羅湖口岸都可以坐車過嚟嘅喎，75分鐘，25蚊就 OK 噶啦。如果翻去嘅話，從一期交通中心上車，都係75分鐘，25蚊就到咗噶啦。所以話咧喺呢個位置咧係非常方便嘅。呢個咧前邊嘅門口咧有好多即係話食嘅嘢咯，同時咧超市啊乜都齊晒嘅，齊市場啊乜都有噶。後門咧嗰邊咧而行過去咧都可以去咗銀富市場噶嘛，不過要行少少路或者坐公交車，即係好快就有噶啦，一站路就 OK 噶啦。所以話呢個位置咧即係話居住上嚟咧，你可以生活上邊咧即係話想好啲想去食好嘢噶，就可以落去食嗰個。下邊嗰啲餐廳，哇乜都有齊晒喎，真係一條街嗰度食街喎。夜晚咧就有夜市喎，擺開嗰啲夜檔啊，真係想食乜都有，走一路啊，即係你個荷包咧就會就不停咁樣往派錢啦，因為太多嘢食，你又管唔住你自己把口啦。我都行過一次，真係行一路食一路啊，非常之好有嗰啲人間煙火氣咯。咁呢邊咧個租盤咧佢又好平喎，先800蚊仲包埋物業費，喺呢個附近嚟講咧算係性價比超高噶啦。咁我哋一齊過嚟睇下呢圖，上嚟呢度入去睇下呢個盤，佢入邊係咩樣咯？咁先嚟到呢個陽台，陽台呢邊咧佢雖然唔係好大，差唔多都要4平嘅，差唔多4平嘅，洗衣機係有齊嘅。呢個洗衣機唔係好大，但係咧洗衫係冇問題嘅。個陽台嗰度咧2-3米都好，出邊嘅風景亦都唔差喎，咁望出去都可以睇到啦。因為佢樓層夠噶嘛，樓下就可以望見嗰個石華大道啦。同時咧係喺呢度住咧，即係交通方便噶嘛。因為呢條路咧佢唔係話個石華大道嘅大道，佢係梵高啲海中間條路，所以話冇咩大車，所以唔係好嘈。嗰邊就係石華大道噶啦，落車就從嗰邊落車。落車之後上嚟就 OK 噶啦，就到屋企噶啦。咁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啦。入嚟呢邊咧，呢個係個即係話呢邊係客廳區嚟噶。佢咧係有個投影儀噶，所以冇電視。不過咧有成道牆俾你阻嗰個屏幕，所以話喺呢度住落去咧，哇呢個
舒適感都非常強，好似一個家庭影院嘅 feel 喎。空調咧係有齊晒嘅，梳化茶几咧都有齊嘅。佢梳化亦都係好簡單嘅木藝梳化啦，都唔錯㗎，幾軟㗎，軟軟腍腍嘅。張茶几亦都係實木嘅，質地都唔差喎。佢呢間房嗰啲佈置咧，即係話好有童趣咯，包括佢嘅台燈啊，有個楊桃啊，都非常之得意喎。張床亦都係實木嘅牆，不過呢個牆咧佢就真係好簡單啦。佢即係話好似呢啲係實木嘅，大家知道啦，實木咧就非常之健康咯，冇咩污染噶嘛。牆褥咧非常之唔錯，幾軟嘅。即係雖然話個牆咧一般，但係牆褥舒服噶嘛。咁有個細細嘅雪櫃仔啦，到時候咧一個人兩個人住都幾方便下嘅，唔使太多，唔使買太多餸噶嘛。咁廚房呢度咧抽油煙機咧係有齊晒嘅，佢個煤氣灶咧嗰個叫做電磁爐啊，亦都有齊晒嘅，電飯煲都有嘅。所以話喺呢度住晒嗰個開放式嘅廚房。俾你喺呢度咧整碌個麵啦、炒個菜啊、煲個粥啊都冇問題嘅，買啲菜翻嚟都可以開餐噶啦。呢個咧係洗手間嚟噶，哇！呢個洗手間都係好有童趣啊，好溫馨啊。入邊嗰啲都係乾濕分離，都幾乾淨下嘅，打理到包括方方面面啦、食落嗰啲角落都非常之方便啦，好舒服嘅。所以話咧喺呢個盤咧，佢就係屬於一個性價比超高，即係話平。非常之靚，而且咧即係位置咧要好正嘅地方，所以話呢個盤咧800蚊仲包埋物業費。如果係想暫時喺呢度住，又係想了解下呢個環境嘅朋友咧，即係可以短租咯，1000蚊包埋物業費都唔係好貴噶，都係住2-3個月咯，喺呢度嘗試下體驗下呢個邊嘅環境係咪先？咁呢個盤咧大概就係差唔多啦，即係話佢雖然唔係話好多嘢。但係簡簡單單得嚟，你起碼上基本生活上邊咧係有齊嘅，所以話咧喺呢度住落去都幾方便下嘅，係咪先？呢個視頻咧都差唔多啦。咁如果有朋友對梵高啲海呢邊想揾個地方暫時住咧，呢個盤就實啱你㗎，我喺呢度等住你過嚟揾我哋一齊上嚟睇下呢個盤係咪咁靚啦，係咪咁正咧？我哋下個視頻見啦，OK，拜拜。滂沱大雨中，將千針穿我心。何妨人盡失，盼沖洗去烙印。前行夜更深，任街燈作狀地憐憫。多少抑鬱，就像這天色昏暗欲沉。看四周都漆黑如死靜，窗中透光一絲斜望。但願你開窗發現時，能明了我心。我強妄想風聲能轉達，敲敲你窗，可惜聲浪被大雨遮掩，你未聞。